今日呢，就嚟到呢度台北101裏面嘅初語食廚師發辦。嗱，睇 menu 呢都有18種嘢食㗎。第一道菜係呢個就係醬泥烏刷加魚子醬，上面橙色嗰啲呢係用豉油整成嘅啫喱，都好特別㗎。食廚師發辦呢，最特別呢就可以望到廚師幫你預備食材嘅過程，欣賞度都好高㗎。而家廚師預備緊嘅魚呢，就係太刀。舊魚上面嗰啲魚鱗呢，都仲係脆卜卜嘅，但係舊魚肉呢，都好嫩滑㗎。現場呢整嘅手握壽司呢，嚿飯呢就真係好好味啊！同機壓嘅飯團呢，真係分別好大㗎。呢個師傅呢係日本人嚟㗎，佢係唔識講普通話㗎，但係可以用英文嚟同佢溝通下嘅。而家畢緊嗰啲呢，就係蟹膏，而上邊放緊嗰啲呢，就係海螺。個海螺呢，真係好腍㗎，唔知佢點樣整嘅。呢個呢，就係長期嘅石雕，當中嘅吞拿魚呢，都有3碟，有唔同嘅部位㗎。佢呢度呢，就分一段段時間嘅。呢間房呢，每次呢 serve 呢最多只係10個人嘅咋。呢個呢，就係北海道嘅安康魚湯，都好好味㗎。而家預備緊嘅就係北海道嘅北極貝，同我哋平時見嗰啲北極貝呢，就係唔同嘅。知唔知而家整緊啲乜嘢？就係整緊海膽壽司啦。我覺得呢，食廚師發辦呢，真係好幸福㗎，因為呢，佢哋用最靚嘅食材呢嚟整啲嘢食俾你，又唔使你諗喎，幾好啊！平時諗煮咩飯呢，都諗到你頭痛。哇！啲海膽壽司呢，就真係好鮮美啦，又新鮮。而家呢，就欣賞緊師傅喺度切秋刀魚嘅刀法。佢呢隻秋刀魚呢，應該都係醃製過㗎。係咪切得好靚呢？頭先呢，師傅呢就同我哋講，今日呢就冇鱈魚，用咗其他魚嚟代替嘅，但我就聽唔到佢用咗咩魚啦。但呢嚿魚呢都燒得好好食㗎，上面呢嗰啲醬汁都好好味嘅。呢個呢就係吞拿魚嘅大腹，油脂呢就真係好豐富啦。師傅呢就展示緊條鰻魚俾我哋睇，條鰻魚呢喺現場睇呢就真係整到呢好脆卜卜㗎。
而家呢，就整緊鰻魚漢堡包。之前見到 menu 呢寫住鰻魚漢堡包呢，都唔知佢會點樣做㗎。原來呢，就拎2嚿鰻魚呢夾住啲飯，再用紫菜包住，就係漢堡包啦。呢個麵豉湯呢，就係擺咗啲蜆喺裡面嘅。其實呢，佢就主要食個蜆嘅。呢個呢，就係松葉蟹天津飯。啲松葉蟹呢，就喺韓國嚟嘅。佢每樣材料呢，都會寫明嘅來源地㗎。上邊嗰啲呢，就係松葉蟹，下邊呢，就係滑蛋，再下邊呢，就係飯啦。其實食到呢度呢，已經好飽啦，唔好以為呢，食廚師發辦呢，就食唔飽喎。最後呢道菜呢，就係甜品啦，個名呢，就叫做起司鳳梨酥。你估唔估到上面刨緊嗰啲係乜嘢嚟呢？原來係蛋黃嚟㗎。其實呢個鳳梨酥呢，同我哋平時食嗰個鳳梨酥係唔同㗎。佢係用2塊餅呢，就夾住一個鳳梨雪糕㗎，咁啊真係幾好味嘅。個雪糕裡面呢，就夾住好多鳳梨肉㗎，加埋杯綠茶一齊食呢，真係正。今餐呢，就食咗4001台幣。